法式浪漫，日式風情。今次咧，我哋一次過喺 Sutton Coldfield 同大家一齊感受呢兩樣嘢。Sutton Coldfield 咧係一個位於伯明翰東北面嘅皇家小鎮，距離市中心咧大概7至8英里。呢度咧有英國最大嘅城市公園之一 Sutton Park， 同埋咧唔少優質嘅食檔同埋購物嘅地方㗎，係一個咧好適合揸住呢一架新車咧去探索嘅地方。簡單講下呢一架車嘅來歷啊，佢咧係我哋嘅 Courtesy Car。咁究竟點解會有 Courtesy Car咧？我哋遲啲可能咧可以同大家講。咁呢一架咧係 Citroen C4， 係一個23年生產嘅雪鐵龍嘅一架家用車啦。一上車第一樣招呼我哋嘅，當然係法國必備嘅警告燈。咁今次就係碎料啦，係胎壓燈咧同埋 surface 燈。我哋喺開車之前咧，我哋檢查咗胎壓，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呢一個胎壓燈同埋 surface 燈咧一齊解決咗佢先，令到呢架車嘅暫時嘅女主人咧可以放下心頭大石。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話咧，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有咩想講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㗎。喺呢一架車時髦嘅外表底下咧，就收埋咗一副3氣缸嘅 turbo 引擎。咁其實咧呢一款嘅引擎咧都係雪鐵龍啊或者係標緻成日用嘅引擎嚟㗎。正正咧就係佢採用咗 turbo 嘅技術，令到咧細副 engine 咧可以輸出比較多嘅動力。成架車行駛嘅感覺咧比想象中平順好多。佢直三引擎嘅震動咧完全咧唔似好似傳聞咁離譜。歸功於呢一個先進嘅隔音系統啦，同埋懸掛技術啦。咁基本上喺城市入邊揸咧，引擎嘅聲浪啊，同埋震動都會好平衡咁樣淡出。咁除非係好急咁樣俾油咁嘅時候咧，先會聽到佢嘅聲浪。跳上去司機位咧，第一個感受咧就係覺得呢架車真係好大，比起咧我平時揸嘅 Yaris 啊或者係 Honda 啊嗰啲大好多。咁呢一架車咧係4.3米左右長，1.8米闊，1.5米左右高㗎。咁佢個成個車身都真係唔係細啦，咁佢配上18寸嘅合金鈴，車身咧相對會比較高，上車有少少咧係要有爬上去嘅感覺，正正係因為坐得比較高啦，同埋佢係比較闊啦，咁所以咧睇落去咧個視野都幾寬廣。前座咧係真係好舒服㗎，咁兩張嘅前座位啦，有座椅加熱啦，軚盤咧都有軚盤嘅加熱裝置。咁試想像下喺冬天嘅朝早，一上車就可以打開呢一個加熱嘅功能，嗰種溫暖嘅感覺真係無敵㗎。座椅嘅承托感咧，前座嚟講係唔錯嘅。咁長途駕駛嚟講咧，可能係一個好消息啦。佢哋呢一種布料嘅座位咧，咁睇落咧係易打理啦，同埋坐落去咧又唔會有嗰種冰涼透心嘅感覺。唯一批評咧就係個倒後鏡啦，尤其是咧係中間嗰塊倒後鏡，係因為尾窗嘅設計問題啦，幾乎咧係完全睇唔到後邊嗰塊玻璃。咁當然啦，現代車咧亦都有好多嘅泊車鏡頭啦，呢架車咧亦都有360度嘅泊車鏡頭，咁而且咧仲有各式嘅感應器輔助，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問題咧都可以部分解決㗎。講下呢一架車嘅中控啦。佢個呢一個中控嘅顯示屏咧設計我都幾中意㗎，佢唔算話好突兀，顯示器咧整合咗呢架車嘅主要控制功能啦，同埋一啲設定。咁佢嗰個 mon 嘅反應咧都係好快，咁界面設計咧都係好簡單。而略有不足嘅咧，我就覺得係佢嘅儲物空間啦。佢同日本車比咧真係爭好遠，而喺呢一個 C4 咧亦都有同樣嘅情況。例如咧佢嘅儲物兜大部分咧都係好淺好細。擺一個銀包咧已經塞爆㗎啦，尤其是係佢個手枕箱，擺一個500毫升嘅水咧已經頂到冚，幾乎咧係得物無所用。呢個設計咧明顯咧就係為咗靚而犧牲咗咧佢成個實用性嘅。例如咧乘客位嗰個儲物櫃桶咧又有啲趣致嘅喎，嗱上邊嗰層咧有個彈下嘅板，但係拉唔出嚟嘅，撳咗出嚟之後咧都唔好知佢想點，我就唔好明白係咩設計啦。如果有觀眾知道嘅話咧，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佢係咩嚟嘅咯。下邊咧就簡單啲，咁係一個櫃桶啦，咁擺咗呢架車嘅車主手冊，而最下邊咧就係一個手套箱，空間咧就有限，夠擺幾支筆或者一本簿仔啦。而佢喺車門嘅儲物格咧嘅空間就會大少少，但係咧都擺唔到一啲好大部嘅嘢，例如話 iPad Pro 啊嗰啲。咁如果你有咩大件嘢擺嘅，唯有擺喺尾箱咯。中控台下邊咧都有一個好淺嘅儲物格，但雖然呢個儲物格淺，但係內有乾坤㗎。佢竟然有2層，下邊咧都可以擺一啲雜物。附近咧亦都有提供 USB 同埋12V 嘅插座。呢個設計咧都算幾貼心㗎，至少咧佢可以令到咧手提電話輕易咁樣可以充電。嚟到後排啦，佢比想象中咧細咗少少，唔算話好闊落。
座位嘅闊度都適中，頭頂嘅空間咧，因為車身嘅設計問題咧係偏低啲，但係都可以接受。佢有標準嘅後排冷氣同埋 USB 嘅充電位，都係一啲現代車嘅基本配置啦。座椅承托咧係可以嘅，但可能係因為我比較輕嘅緣故啦，咁覺得有少少硬。咁可能咧，如果長時間坐嘅話咧，我會覺得咧係比較辛苦一啲。而後座咧都配備 ISOFIX 嘅兒童安全座位接駁點，咁都係一啲歐洲車嘅標準配置。去到尾箱啦，打開咧真係好闊落，設計都幾正路㗎。咁側邊有燈啦，而兩邊亦都有儲物兜，可以咧擺一啲簡單嘅跟車工具啊，或者擺支雞油咁啦。打開中間呢一塊板咧，佢有一個隱藏格嘅設計，而下邊呢一個隱藏格再打開咧，就係原本後備胎嘅位置，咁佢可以擺一啲額外嘅物件。而呢個後備胎嘅位置咧，已經變成咗補胎水，咁騰出更多嘅空間俾你擺嘢。但係咧就冇咗後備胎咧，我個人就唔係太中意啦。長途咧始終都係有後備胎安心啲。呢一架車最吸引我咧就係佢嘅車身顏色。呢一個顏色咧好有特色，佢又唔似銀色咁普通，而佢又唔會話好似同廠嘅其他車款咁，佢有一隻好搶眼嘅藍色。呢一隻有銀有藍嘅混合色咧，真係好襟睇。一場嚟到 Sutton Coldfield 咧，我哋今次咧仲去到 Sutton Coldfield 嘅 Sushi Bistro。呢一間咧係一間受歡迎嘅日式外賣壽司店，都係做一啲新鮮製作嘅壽司同埋外賣服務嘅。佢哋咧喺 Google 同埋 TripAdvisor 嘅評分都好高，咁好多 local 都推薦㗎。我哋咧就揀咗佢哋嘅 No Raw Allowed Set 呢一個套餐咧，有36件全熟嘅壽司，埋單咧都係40磅唔使。套餐咧就包括一啲蝦卷啦，咁同埋咧一啲係炸雞卷，咁咧佢當然咧佢仲有一啲係青瓜卷等等㗎。我哋咧透過 WhatsApp 落單，咁咧因為咧訂單超過20磅咧就有一個送多一款卷物嘅優惠，咁令到咧成個套餐更加抵食。我哋訂完餐之後咧就攞返屋企食，壽司質素都唔錯㗎。每一件卷物咧都包得好靚，用料又好新鮮。我哋咧喺個餐廳裏邊咧見到佢哋咧係即刻製作，佢哋嘅蝦卷咧外脆內嫩，咁佢嗰個炸雞卷咧都係幾驚喜。下次咧亦都可以試下咧佢哋嘅魚生壽司究竟係點喎？呢一款壽司咧佢哋仲會跟埋豉油、wasabi 同埋薑，真係好貼心啊！咁對於咧嚟到 Sutton Coldfield 又想揾好嘢食嘅朋友咧，我相信咧 Sushi Bistro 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我哋揸住架車咧去到 Sutton Park 玩完一日之後咧 ，send 個 WhatsApp 落單，翻到屋企咧就可以享受美味嘅壽司。總結嚟講咧，呢一架 Citroen C4 咧整體都好穩定，前座真係好舒服。而且咧，佢咁細嘅三氣缸引擎咧，居然輸出到咁多嘅動力，而波箱咧亦都比之前揸過嘅 C3 咧順好多，轉波嗰種挫嘅感覺咧少咗。唯一咧就係唔係好明白咧，佢哋嘅儲物空間係太細。總體嚟講咧，都係覺得咧呢一款車都係一款好均衡嘅家用車，佢嘅隔音啦同埋避震咧都係攞到一個好好嘅平衡。有機會咧，真係想借多啲唔同嘅車同大家分享一下揸車嘅感受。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睇呢啲簡單嘅試駕影片呢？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有咩車想我哋試咧，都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多謝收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